Hello， 早晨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哋卓越地產嘅頻道，我係阿占。好耐咧冇同大家見面啦。今期嘅節目時間咧，我嚟到咗中山嘅市中心西區呢個地方啦。咁而家我哋睇緊呢個樓盤咧，就係西區嘅中旅彩虹啊。咁中旅彩虹咧係一個比較老牌嘅呢個樓盤嚟噶啦。呢個樓盤咧買到依家差唔多有5-6年嘅時間。咁現時咧我哋睇緊嘅呢個樓盤咧賣剩最後一套啊。咁呢個樓盤咧之前咧上個禮拜過嚟嗰陣時咧仲有2套嘅，而家嘅話就剩低一套140平方嘅單位。咁呢度嘅話係我哋中旅彩虹樓下嘅商業範圍啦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周圍環境嘅，呢邊嘅話佢嘅商業範圍咧係非常濃厚嘅，加埋咧呢度居住嘅香港人咧真係非常多吓。不過我哋呢度咧有一個港澳直通巴嘅站點啦，就係呢邊有個綠色嘅永東巴士嘅站點啦。呢度嘅班次咧係相當密嘅，平均咧1個鐘就有一班車翻到香港嘅啦。而且翻到香港嘅站點都比較多啦，大概咧有13個站點咁多吓。咁我哋香港嘅朋友咧居住喺呢個地方就比較方便啦。咁我睇下呢個周圍嘅商鋪環境啦。呢邊嘅話有一個 KFC 啦，咁呢個 KFC 咧轉個位過去咧仲有一立嘅商鋪噶，大概咧應該都有50-60間商鋪咁多噶。咁行到呢邊嘅話，我哋睇下呢度嘅商鋪咧，全部都係開晒嘅，冇一間鋪係吉住噶。呢度樓下咧有個中醫堂啦，跟住旁邊咧有個賣眼鏡嘅眼鏡鋪啦。再行到呢邊嘅話，呢邊嘅話有個商場嘅入口處啦，上邊可以打桌球啊。旁邊咧有食乳鴿嘅，同埋旁邊呢邊咧有好多兒童嘅興趣班啦。同埋呢邊嘅話賺小朋友嘅錢係非常簡單嘅，因為呢度住嘅人非常多啊，同埋呢度附近嘅學區咧都比較好，學校咧比較靚，所以買喺呢邊嘅人嘅以後要放嘅話都會比較有一個好嘅市場啦。咁行翻呢邊嘅話，成個商業嘅範圍係非常大嘅，不過對面咧有呢個戲院啦，同埋樓上咧有一個游泳中心啦、健身房，所以住喺呢度係非常方便啊。咁行過呢邊嘅話，我哋陣間睇嘅樓盤咧就喺嗰個位置，中間白色嗰個建築物嘅就咁睇樓盤啦。呢邊嘅物價咧相對香港嚟講咧都會低好多啊。旁邊呢邊咧可以食個沙溪牛肉啦。同埋呢個發展商咧都係香港控股嘅呢個麗晶地產商啦，所以佢對我哋香港人嘅習慣咧係非常了解嘅。同埋我哋睇到對面啊，對面好多如果我哋平時咧做清潔唔想做嗰陣時咧，可以喺呢間搵啲家政公司幫我哋做打掃吓。行到呢邊咧就係我哋要即將入到佢樓盤裏面啦。呢度藥房啦，咁平時我哋有啲頭暈身㷫啊，要買藥嘅話就嚟呢邊買得嘅啦。咁假如有啲咩唔好彩啊，重大疾病嘅話，可以去到我哋對面啊。我哋轉過對面，呢個白色頂嗰度咧有個中山嘅三甲醫院啊，叫做中山嘅中醫院。呢個醫院咧係我哋廣東省啦比較頂尖嘅醫院嚟嘅。咁咧佢係有一個非常好嘅呢個中醫文化啦，加埋呢個西醫嘅。咁佢呢個醫院咧都係有一個比較多嘅科研成果啦。咁佢又奪得咗我哋582項嘅科研成果嘅，所以喺呢邊住嘅話非常有安全感。跟住咧，如果我哋醫院嘅話，其實佢離我哋樓盤太近唔係咁好嘅，咁太遠咧都唔係咁好啦。所以呢個距離咧比較適中。行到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門口處啦。而家嘅我哋入去上面睇下。Hello， 我阿占啊，咁我而家咧嚟到咗中旅彩虹嘅西門啦。而家呢個位置係花園裏面啊，咁大家見下佢呢個成個花園佢嘅綠化啦，同埋佢嘅結構。咁而家全部都現樓嚟嘅啦。頭先講咗啦，而家剩低最後一個單位係26樓啊。轉到呢邊咧就係佢成個通道啦。咁佢所有嘅設計咧都做得非常好嘅。我哋睇下啦。地面嘅全部都係地磚石板嚟嘅，咁好多樓盤咧有啲係鋪水泥地啦，咁呢個咧佢係做得比較好噶。咁行到呢邊嘅話，我聽到啦，上邊好多人喺度裝修緊嘅，
睇下呢個樓盤嘅入住率係非常高噶。跟住行到呢邊嘅話，我哋陣間要去到第8座啊。咁而家佢剩低最後一套單位咧，就喺第8座嗰度。咁佢所有樓盤嘅樹啦，都做得非常好啦。咁同埋綠化咧，佢係我哋見到樹咧都大大棵吓。有啲樓盤咧，佢就比較細棵。呢個樓盤咧，佢就買啲比較貴嘅樹翻嚟先啊。我哋睇到嗰邊咧有啲2樓嘅好得意啊。2樓佢有啲送埋個大平台嘅，有啲人喺度種花都有嘅。喺呢個第5座啊。咁我哋往第8座嗰邊行啦。而家嘅話，最後一套咧，佢就係送咗好多嘢嘅。佢呢邊嘅話係送咗佢嘅櫃啦，同埋佢屋裏面嘅嗰啲背景牆啦，同埋護牆板都有嘅啦。西區呢邊嘅話就係比較傳統嘅中山嘅市中心嚟嘅。西區呢邊嘅其實我個人比較喜歡啦。不過呢度附近咧有其他樓盤都係非常唔錯嘅。咁我以前咧係買咗一啲時代美城啦，嗰度樓盤都唔錯嘅。咁我自己都係比較喜歡西區呢個地方啦。呢邊咧就係成個花園嘅佢嘅設計同埋綠化嘅展示啦。咁花園比較大，我哋就唔睇咁多。我哋而家咧就準備上到佢嘅示範單位，同大家介紹佢最後一套單位係點嘅。Hello， 咁我而家咧就上到嚟示範單位嘅位置啦。呢個位咧係24樓嘅位置啊。咁成層咧就係2部電梯，3個單位嘅。嗱，我哋睇翻呢邊咧就係2個140平方嘅單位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賣剩一套單位咧係26樓啊。示範單位呢邊咧係24樓嘅位置，其實26樓、24樓差唔多嘅。咁我哋入嚟呢邊睇下。首先咧，佢呢度咧入門口咧係帶咗呢個實木嘅防火門啦。咁電子門鎖啦，3合1嘅，有呢個撳手指模、撳密碼同拍卡都有嘅。咁轉過呢邊咧係一個入戶花園嘅位置啊。呢個位置係贈送1半嘅面積嘅。咁轉過嚟呢邊咧，咁我哋見到成排呢個櫃仔啦。櫃咧都係有嘅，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嘅。我哋可以打開睇下佢裏面嘅呢個格局係點嘅。其實收納咧都係比較空間比較大嘅，同埋佢嘅質地咧非常 OK 嘅。成個單位佢嘅裝修風格咧係以呢個灰色為主啊。咁咧比較敞亮啦，同埋咧灰色嘅地磚嘅話，平時我哋做清潔嗰陣時咧就會比較襟污糟啦。行到呢邊咧，我哋成個單位咧，佢係一個南北對流呢個大單位嚟嘅。呢個主露台啦，咁其實主露台我哋平時可以，我建議封咗佢嘅，因為我哋後邊呢度咧仲有個大嘅生活露台啊。咁呢個露台咧較細我哋平時晾衫啊、擺洗衣機位嘅啦。我哋見到呢個單位佢全部呢個護牆板啦，同埋我哋呢個吊頂啦、眼見嘅嘢全部都係有嘅。先睇下呢個生活露台，佢雖然係細嘅露台，但係佢成個空間咧真係一啲都唔細嘅。我哋睇下佢嘅感受啦。呢個位咧，我哋平時可以擺洗衣機啦，同埋整個洗手台去洗手嘅。跟住呢個位咧係擺熱水爐嘅地方啦。呢個位咧，我哋平時晾衫啊、擺洗衣機夠嘅啦。咁對面呢個露台咧，頭先講咗佢封咗佢嘅嚇。呢個位咧就係正南嘅方向啦。成個露台佢嘅深度咧就1.5米，算係比較深嘅啦。跟住咧呢個方向係正南嘅。我哋睇下呢個成個小區佢嘅居住密度咧都係比較高㗎。對面嗰啲住戶咧都住滿晒嘅，密密麻麻㗎。所以呢個屋苑嘅入住率係 OK 嘅。咁我而家咧就睇下裡面佢呢個房係點嘅。頭先講咗啦，呢啲背景牆啊，全部都有嘅啦。咁行到裡面咧，呢個就係佢嘅公用衛生間嘅位置。我哋見下裡面嘅交付標準係點嘅。佢呢個鏡咧非常得意啊！佢呢個鏡咧有啲電子嘅功能啦，有呢個除霧啦，同埋呢個睇幾多點嘅。咁下低呢啲咧全部都係做好晒嘅啦。洗手台啊，同埋呢個係智能馬桶嚟嘅。單單呢個智能馬桶嘅造價咧係超過咗1萬蚊啊！
咁再睇翻佢裏面嘅淋浴區啦，咁感受下成個空間。其實咧，我一個人咧，我大概係米七幾咧，喺呢個活動咧都係綽綽有餘啊。跟住呢度咧係有窗嘅，明窗明廁啊。上邊仲有個抽風機。再睇翻裏面啦，裏面嘅話其實佢咁大嘅單位咧，140平方，佢就做咗3個房咋。房咧唔係好多，但係咧空間 OK。睇翻呢邊嘅話就一個我哋平時講嘅陽光房啦，因為佢贈送1半面積嘅。咁呢度嘅話，成個飄窗位伸出去咧都係贈送㗎。咁我哋見到咧呢個窗嘅佢嘅鏡面係比較大嘅。咁我哋呢個圍欄咧，好多人都可能有啲香港朋友比較介意啊。點解大陸呢邊嘅窗咧會有咁多圍欄咧？咁呢個係基於我哋嘅政府要驗收嗰陣時咧，需要有呢樣嘢，因為佢驚嗰啲小朋友喺度玩嗰陣時可能會仆親啊點啊。咁如果我哋正式收樓嗰陣時咧，呢個圍欄咧可以拆咗佢嘅。咁真係有個圍欄，佢嘅感官會差啲，好似個籠咁樣圍住我哋啊。我哋再探翻出嚟啦。咁呢邊嘅話就有一個客房啦。客房嘅話就平時可能俾長者居住，或者係有朋友過嚟嗰陣時咧，佢喺呢邊居住嘅。咁平時嘅話，我哋呢度有個飄窗啊嘛，我哋可以將個床嘅高度同呢個飄窗夾埋，咁樣冚過嚟。咁樣嘅話，呢度就可以留低好多位俾我哋擺衣櫃啦。再睇翻嚟，呢度嘅話就係佢最大嘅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佢空間真係比一般嘅樓盤大好多啊！畢竟呢個大面積140平方啊。咁呢度嘅係正南嘅方向啦。咁正南方向咁平時個夏天嘅話，即使唔開空調咧，佢都唔會太熱。再睇翻嚟啊，呢個就係主人房大嘅套廁啦。佢個交付標準咧同頭先差唔多啦，鏡啊、洗手台呢啲都有嘅。但係佢呢個馬桶咧，佢就係一個普通嘅馬桶，佢就唔係智能馬桶嚟嘅。裏面嘅話就係佢嘅淋浴區啦，咁全部嘅廁所咧都係帶有窗嘅。呢個單位咧就係140平方嘅單位，成個中旅彩虹咧就淨得一套嘅啦。咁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朋友咧，歡迎 WhatsApp 同我聯繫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